你信唔信世上有種兄弟情，唔止可以共患難，仲可以共生死？大家好，我係靈異獵人小賈。今次我要講嘅係民間流傳咗幾百年嘅一對陰間拍檔，黑白無常。佢哋兩個其實都曾經係凡人，一個叫謝必安，一個叫范無咎。佢哋都係福建福州人，舊時叫閩縣，唔係咩大官貴族，就係平凡街坊出身。但就係呢種普通人，先最真摯、最重情。佢哋由細玩到大，一齊捉迷藏，一齊落河游水，一齊幫街坊收菜、送柴火。謝必安身形高大，開朗樂天，成日都面帶微笑。范無咎就矮細斯文，做事細心，成日俾人笑佢矮冬瓜。有日佢哋兩個約好，放假出去南台橋附近行下。到咗而家都仲可以揾到條橋，不過已經翻新過幾次啦。天氣原本好好，陽光普照，點知去到橋底影相嗰陣，突然烏雲密布，一陣狂風掃埋嚟，跟住雨就落得又大又密。范無咎對住謝必安笑笑口講：你唔係話今日唔落雨㗎咩？你睇乜嘢天文台㗎？謝必安望住個天，冇心情同佢講笑。啱啱都唔係咁㗎，我點知會變成咁啫？等我返屋企攞把遮先啦，好快轉頭返嚟。唔好啦，你一走，我自己一個企喺度都唔知要等幾耐。放心啦，我跑返去好快就返嚟。我走條捷徑，你喺度等我，我一定返嚟接你。謝必安冇再廢話，轉身跑走，背影好快就消失喺橋邊巷仔入面。風聲越嚟越大，雨點啪啪聲響。范無咎縮起膊頭，手插住褲袋，喐都唔喐，企定定，冇諗過走。我哋係兄弟啊嘛，講過等就等，講咗唔走就唔會走。佢心入面一邊咁諗，一邊望住雨勢越嚟越大，河水都升高咗一截。其實佢唔識游水，但佢諗住只要謝必安返嚟就會冇事。雨繼續落，半個鐘，一個鐘，謝必安仲未返嚟。你係咪蕩失路啊？范無咎自言自語，雙手抱住自己，口都震埋，而水已經浸到佢膝頭。再等多陣就會返嚟㗎啦，只要我唔走，佢一定會揾到我。但洪水唔會等人，水沿住石階道灌入橋底，人聲無啦啦消失晒，世界只剩水聲、雨聲同埋佢嘅心跳聲。有啲路人見到，遠遠叫佢：後生仔，走啦，河水盡啦！范無咎冇喐，仲企喺原位。佢個人矮細，水升得快過佢想象，最後水浸過佢胸口，佢先開始識驚。唔係啊，唔係真係唔返嚟啊嘛。佢想行返出去，但對腳已經凍到冇晒力，隻手想掹住橋邊石欄，但閃手，一個唔覺意，佢跌咗落水。唔識游水，唔識求生，整個人被急流吞噬，只係喺水面掙扎咗2下就沉咗落去。借過，借過啊！謝必安一手拎住把遮，一手撥開橋邊圍住睇熱鬧嘅人群，滿腦子淨係諗住范無咎企咗咁耐，應該凍到唔識喐啦，要快啲揾到佢。結果一衝落橋，眼前景象令佢成個人呆咗。幾個鄉民合力拉住條麻繩，另一邊綁住一個矮細人影，由水底掹翻上嚟。快啲放片腿，試下個腳！謝必安衝埋去，無咎。范無咎對眼半開，係我啊，我返嚟啦。你叫我等，我就等。你話會返嚟，你真係返咗嚟，但我等唔到啦。我遲咗，都係我害咗你。喺呢刻，謝必安心入面已經做咗一個決定。當晚深夜，南台橋上起大風，村民話見到個人影企咗喺橋邊，背影高大，白衣被風吹得伏伏聲響。佢靜靜咁望住條河，手上仲揸住把冇用過嘅啫。唔使等我啦，我嚟揾你。講完，佢就跳咗落去，唔係跌落水，而係一條白布早就綁咗喺頸上。佢成個人吊咗喺橋中間，條脷伸咗出嚟，白衣配長舌，畫面恐怖又悲涼。第二朝村民發現時，嚇到報官。2日之內，2個後生仔命喪同一條橋，一個死於洪水，一個吊頸自盡。鄉里流言四起。死於洪水嘅范無咎慢慢張開眼，周圍漆黑一片，冰冷嘅世界。我死咗。佢望住自己對手，唔再濕，唔再凍，但冇體溫，全身仲半透明。
漂浮緊，唔使行，冇重力，成個人輕飄飄咁，順住條唔知咩河慢慢飄緊，周圍都係失焦嘅影，有啲低頭喊，有啲撕心裂肺，有啲似係揾緊人。頭頂係灰霧，地下係冇水聲嘅河流，所有嘢都係無聲無息。唔通呢度就係王朝？突然，一艘爛船無聲靠近，船上坐住個着蓑衣、冇五官嘅船夫。范無救乖乖上咗船，坐低，船夫輕輕一撥，船就向前飄。一路上，佢望見好多怪異畫面，有人拖住自己屍體走，有老人同細路嗌交，有紅衣女仔對住鏡喊，全部都係生者未放下，死者未完結嘅執念。突然間，佢聽到一把熟悉嘅聲音，一艘船慢慢飄過嚟，船頭有個人拎住把白色嘅紙遮，係謝必安。兩人對望，但冇講一句說話。兩人最終都被帶到一個巨大嘅黑石殿前，森羅殿係亡魂必經之地，殿門高到見唔到頂，黑色石柱兩旁係火焰，唔係紅色而係藍白色嘅火。殿門慢慢打開，入面係一條深長走廊，地下係鏡面石，最入面嘅石椅上面坐咗個披黑袍、戴銅冠嘅男子，閻王。佢雙眼冇眼珠，瞳孔發出藍光，聲音慢條斯理。謝必安、范無救，一個死於堅守，一個死於愧疚。你哋兩個皆非惡人，但係情債未了，生死有誤，輪迴無門。佢身邊一位身披銀甲嘅判官，本應一人歸西，一人投胎，但係兩人情義纏繞，互為果報，輪迴秩序亂。此等人誠信可嘉，忠義可聞，賜其運績，令其鎮守人間陰陽交界，緝拿惡力，維護陽間秩序。一白一黑，一高一矮，一啱一笑。謝必安封為白無常，代為勸善導引魂魄，判惡行；范無救封為黑無常，掌鎖鏈枷鎖，捉拿惡魂。封神儀式當晚，森羅殿閉門，地府鬼將列陣，空氣中冇香火，只有一陣似係紙錢燒過嘅味道。兩道黑白身影被引領至大殿中央，白衣者純白官袍就口長過手，前胸寫住4個大字，一件生財，白布披面，眼露銳光，頭戴高帽，帽上寫住請君入甕4字。但最矚目嘅係條長長嘅脷。白無常低頭一望，自己條脷唔知幾時開始，竟然自然垂落至胸口，代表住當日佢係吊頸死嘅亡魂。再望黑衣之人，黑布長衫，領口鎖住一串銅鏈，手執一支鐵鈎。佢矮細瘦削，帽上4字，見者有罪，面容蒼白，眼神憂心。黑無常正是當日被水沖走嘅范無救。兩人對望一眼，乜都冇講。嗰一眼似有千言萬語，但全部卡住。一句對唔住卡喺胸口，一句唔怪你忍住唔講。從此佢哋成為地府使者，冥界無常。好快就有第一單差事，奉到城北一家荒廢嘅老酒樓，叫罪來閣，傳出多年冤魂未到，陰氣聚集，陽間已經連續3晚死人，全部都揾唔到屍體。閻王下令由黑白無常出動，拘捕亡魂歸位。夜半子時，二人現身舊城巷口，白無常先行，一手執魂索，一手拎招魂幡。黑無常跟住，手握鎖鏈，每行一步，地下就留下一道烏黑焦痕。佢哋到咗酒家門前，門自動打開。你入定我入？我先。黑無常行入去，滿場符咒，紙錢未燒完，酒香變酸，空氣入面有腐肉氣味。櫃台後面傳嚟女人笑聲。我等你哋好耐啦。一個冇眼女鬼坐喺地下，面帶微笑，身穿嫁衣，手拖一個小孩屍體。白無常冇出聲，招魂幡一揮，空氣即刻變冷。黑無常拉起鎖鏈，照頭一敲，鎖鏈直飛女鬼條頸嗰度，一下綁實。女鬼冇反應，反而笑得更癲。你哋唔係人，係死咗又唔肯走。女鬼掙扎，紅衣翻飛，小孩慘叫，但佢哋冇半點猶豫。黑無常拉緊鎖鏈，白無常口中念出：陽壽已盡，陰氣未歸，跟我走。一記風雲印落下，兩魂被收，酒家瞬間回復平靜。任務完成後，冇人講嘢，兩人行咗去荒廢酒家後巷，
一個坐牆邊，一個靠燈柱，四周死靜，只聽到鎖鏈微微搖動聲。兩人沉默咗好耐，白無常終於打破沉默。你頭先出手快很準，習慣咗。又一陣沉默，跟住黑無常輕輕開聲：你知唔知我從來都冇怪過你？白無常有啲愕然，從來都冇。黑無常眼定定咁望住地面。當日你叫我等，我就信你會返嚟，冇懷疑過半秒。係我太固執，企到最後一刻都唔肯走，明知自己唔識游水，硬係要死頂。佢聲音開始沙啞。其實我嗰陣喺水底，見到你拎住把遮跑返嚟。我怪我自己，如果我搏命跑快啲，你就可能唔使死。你死咗，我冇辦法再聽你講笑，冇辦法再聽到你鬧我行得太快，所以我選擇跟住你落去，唔係因為傷心，係因為如果唔陪你死，我覺得自己唔配活下去。咁你以後就陪我行落去啦，我哋一齊做無常，唔止喺人間同死神交手，仲要喺陰陽之間還清呢條兄弟債。自從嗰晚開始，黑白無常變咗陰間最出名嘅拍檔。每逢夜深子時，總會見到佢哋穿梭城隍廟、荒墳、鬧市後巷、靈堂邊緣。白無常專修未解怨氣之魂，以禮勸善，指引回路；黑無常專捉怨靈惡魂，用鎖鏈封印，直接扯入地府。一正一邪，一笑一冷，但佢哋之間從來唔會多講半句嘢。每次出任務，佢哋都係行唔同嘅方向，但最終一定會再見返。地府職責千年如一，但對佢哋嚟講，每次一齊行都係一次補償。黑白無常唔只係地府職稱，而係一種補償唔完、解釋唔清，但又唔肯放低嘅情義。深羅殿內，萬鬼退散，萬燈熄滅，閻王獨坐高台，身後判官退下，殿內只餘佢一人，面前擺住一本厚重陰冊，泛黃泛黑，記錄住千年積思，萬名陰差，億萬魂魄。閻王徐徐翻開，指尖停喺一頁，頁上寫住：謝必安、白無常、聖江中大情，犯無咎；黑無常，情深而藏意，職責驅魂引路，捉鬼除戶，陰歷973年，仍未轉世。閻王嘆咗口氣：從無間路到地獄口，你哋兩個行咗足足近千年，萬物皆有盡時，萬因皆有果報。唯獨你哋仍未放下。謝必安從未原諒自己，范無咎從未怪過對方。一個唔想講，一個唔想聽，所以呢段兄弟情永不圓滿，亦永不斷裂。閻王將陰冊合上，輕聲道：未放下者不得輪迴，未解心結者不入六道。黑白無常，繼續鎮守生死交界，直到一日有人敢開口講清楚。殿外陰風再起，指前飛舞，遠處灰霧中一白一黑身影再次浮現，行入無邊黃泉路。佢哋從不並肩行，但永遠方向一致。請君入瓮，見者有罪。黑白無常唔只係陰差，佢哋係人與人之間所有未講出口嘅對唔住，係所有過錯之後想補償嘅執念。唔係因為佢哋唔想放低，係因為佢哋唔敢唔記得。